喺日本，有人用燙斗噴公仔，有幾百萬點擊。其實佢哋有考牌，仲有國家級資格。やはりしっかり勉強しないとクリアすることができない資格にはなります。為咗試一試國家級清潔師，我就喺香港帶咗4種污漬嘅公仔交俾佢哋。咁佢就話黑嘅毛菌咧就係最難洗嘅，而偏偏咧今次我就揀咗最多毛菌嘅嘢俾佢洗啦。連公仔都有一站式嘅服務，經過6個程序洗乾淨同修復，好似新嘅一樣。咁而家我哋就攞出嚟睇下啦，哇，勁乾淨！我想話頭先咧勁多黑點啦，但係而家咧係得翻1點咯，甚至其實你睇唔到，你會以為係塵嚟嘅。そうですね、やっぱり自分はクリーニングをしてて、特にぬいぐるみだけっていうわけじゃなくて、やっぱり全体に愛情と言いますか、もう綺麗にしたいっていうそういう思いは平等にありますね。點解做到全世界都知？今集 Profile 同你深入呢間日本洗衣公司。大家好啊，我係 Milk 嘅 Alex 啊。而家我哋嚟到距離東京市中心近4個鐘車程嘅山梨縣笛吹市，咁就喺呢個 Cleaning 403嘅 flagship。Cleaning 403係一間洗衣公司，其實一直以嚟佢哋都有洗公仔嘅服務。由4年前已經開始上載公仔嘅相同影片，因為呢條片同呢條片令到佢哋受到關注，由以前1年大約收到3000隻公仔，而家1年超過1萬隻。平均每一日要洗超過30隻以上。佢哋第一間鋪頭就係1992年富士吉田開店，最初只係一間普通洗衣店，慢慢佢哋都洗露營用品。時至今日啦，佢哋會洗衫、洗露營用品之外，仲會洗公仔，甚至有自家嘅露營產品嘅。所以我哋而家就入佢工場睇下咩狀況啦。呢間旗艦店可以分為前後2個部分，前面係接待處同埋投幣洗衣店，後面就係工場。一入到嚟啦，當然就見到有公仔啦，但係其實咧最主要咧就係見到衫同埋一啲露營用品嘅。咁喺呢個場入邊咧，主要可以分為左右兩邊啦。咁左邊咧其實就係一啲燙衫嘅位或者出貨嘅位，咁而右邊咧其實就係一啲洗衣機或者器材嘅嘢啦。咁咧喺日本做嘢咧，其中一樣好重要嘅嘢咧就係開早會啦。咁通常早會佢哋講咩就係公司嘅理念啦，同埋可能今日嘅目標係啲乜嘢。但係特別嘅咧就有一樣嘢咧，佢哋就係會每日揸住本書咧，就可能一齊讀一篇自我啟發嘅文章。呢一間鋪頭收費相當透明，計劃可以分成4個級別，有唔同嘅服務，然後再按公仔嘅大細去分價錢。最短可以係15厘米，最長可以去到3米。不過要喺日本開一間洗衣店，有一種人係必須要有。其實日本政府規定，每一間洗衣店咧，至少要有1個國家級清潔師嘅。咁根據2019年嘅數據顯示咧，全國咧就有4萬個清潔師嘅。國家級資格係全國通用，而403有12個國家級清潔師。志川先生同森小姐就係其中一份子。要成為清潔師，需要考試合格先可以申請。基本的にはまず筆記ですね、ペーパーテストを行って、まず知識とかを試されます。で、その次に技術的なものですね、アイロンの仕上げをしたりとかというようなテストもありますので、ちょっと若干地域によって難易度が変わるかもしれないんですけれども、やはりしっかり勉強しないとクリアすることができない資格にはなります。山梨縣冇公布合格率，不過以東京都為例，合格率大概係60%。唔同嘅縣會有唔同嘅考試內容，例如東京都要考生用外觀、火燒同埋質地去分5個種類嘅纖維，同時間要分唔同嘅污漬，仲要講出用咩清潔劑。英國同美國都有洗衣課程，但開鋪同入行都唔需要有證書。雖然喺日本入行都唔需要有國家級資格，但日本人對資格非常重視，入職之後都會考返。そうですね、やはりしかるべき試験をクリアして得られる資格なので、やはり国家資格を持っている職人に対しては非常にリスペクトはしております。為咗試一試國家級清潔師究竟有幾專業，係咪咩污漬都有辦法處理，所以事前我就喺香港準備咗4種污漬嘅公仔交俾佢哋。咁今次嘅油漬咧，我就準備咗一塊雞扒，白色嘅，哇，好心酸。望住佢污糟好心酸。咁而家我哋就嚟第2個種類啦。咁我哋就有筆嘅，好痛！我真係期望睇得啦。咁第3個種類咧就係蛋白類啦。然之後咧第4類咧就係咖啡啊、茶啊或者果汁。而家 PC9變咗鍾無艷啊，
咁除此之外咧，我仲會擺出公司嘅露台咧，吹風吸下塵嘅，咁樣等佢啲毛咧會再棘啲。喺香港都會揾到洗公仔嘅鋪頭同埋公仔醫生，但喺呢度就變咗一站式，好似有專業團隊嘅醫院一樣。洗公仔經過6個程序，當中最困難同最花心機咧就係第一步。咁我喺香港咧，分別喺頭頂啊、耳仔啊、個身啊或者面隔離咧，其實都整咗唔同嘅污漬嘅。心嗰個位咧就特別多霉菌。咁頭先啦，志川先生啦就攞咗啲油性嘅污漬溶劑咧，就幫我洗咗隻耳仔先嘅。咁我想問呢支槍係攞嚟做咩㗎？圧力で汚れを落とす機械です。水圧で。咁就係因為噏咗幾日雨，同埋可能由香港帶過嚟嘅時候咧，就整到好臭啦。你覺得呢隻公仔算唔算難搞啊？そうですね。はい。程度は何ですか？高い。有支槍睇落好簡單，好似我咁嘅新手都搞得掂，不過好講求經驗，用多用少都要睇情況。另外一隻公仔就係個好例子啦。咁睇嚟咧，其實係要落個劑量咧，要係咁落，跟住然後係咁噴。咁頭先我嘅做法咧，應該係偏温柔咗少少。咁而家咧，我哋就洗咗背面啦。頭先 marker 嘅位咧，其實係好明顯嘅。咁但係而家經過我同志川先生之後咧，其實都化開咗七七八八嘅啦。洗完之後咧，驟眼都唔係好覺嘅。身為廠長嘅志川先生，除咗要管理現場，一啲難搞嘅污漬都係交俾佢。如果用咗強力或者多咗嘅劑量都係無效嘅話，就要出絕招。咁但係咧就剩低深深嗰啲霉菌仲喺度嘅。咁咧佢準備咧就用秘密武器，但係秘密武器係咩咧就唔講得嘅，所以咧就淨係我睇，唔好意思啦咁多位。秘密武器係超強力嘅清潔劑，要人手搽上去，部分霉菌經歷一段時間就會散走，但因為份量同用法都好講究，如果唔係就會有反效果。你洗過咁多漬啦，你覺得最難洗係咩漬咧？一番落としにくい汚れはこういう黒カビ。而偏偏咧，今次我就揀咗最多毛菌嘅嘢俾佢洗啦。喺工場入邊有好多唔同清潔機器，乾洗濕洗都有，亦有專門處理公仔嘅機器。不過入機之前有一樣嘢係一定要做。咁佢哋大部分嘅公仔咧都會手洗嘅。咁但係如果有啲公仔如果係手洗都冇用嘅話咧，就會 skip 咗手洗呢個部分，就直接掉去機洗㗎啦。好治癒啊！呢個畫面，見到好似幫佢沖涼咁樣。咁咧第3步咧就係將呢隻公仔咧擺入機再洗一次嘅。同平時洗衫一樣，洗嘅途中要加柔順劑。喺呢2-3分鐘嘅過程，唔係擺埋一邊就得，要企喺原地睇下有冇洗多或者洗少。機洗之後，佢哋就會將公仔脫水，大致上就會睇到最終成品。好，咁而家我哋就攞出嚟睇下，哇，勁乾淨！我想話頭先咧勁多黑點啦，但係而家咧係得翻1點咯，甚至其實你睇唔到，你會以為係塵嚟嘅，勁乾淨喎。之後風乾會視乎大細，需要唔同嘅日數。除咗污漬之外，其他奇難雜症都冇問題。森小姐就係專門負責要修補嘅公仔，今次就示範補棉花。咁因為本身隻公仔咧有原有嘅棉花啦，咁如果我哋補一啲新嘅棉花嘅時候咧，咁就會令到隻公仔有2種唔同嘅質感嘅。咁就係將2種棉花混埋一齊就平均分佈，咁盡量整到佢崩崩好脹嘅狀態，咁就 OK 噶啦。あとはもともとなんて言うんでしょう、こう綿っていうのがだんだんボリュームがダウンちっちゃくなっていくものなので、そういったものを見越してある程度馴染んだ時にちょうどいいような量っていうのをこう考慮しながら入れるっていうのがポイントかなと思います。去到最後就係除菌。平時見到佢哋用重手嘅熨斗除菌，唔係貪畫面靚，係真係有原因。我想問下咧，其實而家坊間有好多直燙機啊，點解仲要用燙斗呢隻形式去噴嘅？そうですね。業務用のアイロンだと蒸気が強いんで、殺菌効果もありますし、あとは毛並みをこう立たせるような効果もありますので、家庭のとはかなり圧力が違うので。而家摸落去咧，非常之順滑，同埋咧最尾咧啲霉漬係去晒嘅，真係好勁。聞落去咧冇頭先嗰陣噏味，而家就香噴噴嘅。睇完志川先生做示範，當然我哋都要試一試。想開始之前，想問下你，究竟我有啲咩注意嘅位咧？あまり強く出してしまうと筋がついちゃいますので、
それだけは気をつけた方が毛が寝ちゃうんで。除此之外，如果力度大啲，就要攞遠少少；弱嘅時候就要攞翻近少少，大約重複幾次就可以。咁喺噴之後咧，久唔久咧，你都要梳翻少少毛。咁例如呢度有一執毛啦，咁都要成日梳一梳啦。完成しました。今次呢兩隻公仔就係呢個價錢，喺日本唔算特別平，大家覺得值唔值得呢？留言話俾我哋知。そうですね、SNS を通じてやはり自分たちがやってることを伝えたいっていう思いはあるんですけど、その反面やっぱり自分的にシャイな面があるので、そうなれない部分があります。特に自分が役割で出てるだけでみんな平等で作業してますんで。志村先生做咗20幾年清潔行業，唯一一次買公仔就係個女出世，而家女就做咗大人，又因為公仔拉近咗距離，甚至成為佢嘅軍師。娘もいろんなこうやったらとかああやったらとかアドバイスは毎回見てくれてて、アドバイスはして確実にしてくれて、まあかなりダメ押しは多いですけど、事務的なことはちょっと分かんないと思うんですけど、まあ、もうちょっと若々しくとかいろいろ姿勢が悪いとか笑顔がないとかっていうそういう細かい面、人が言ってくれないような面は指摘してくれます。403喺全國山梨縣有29間鋪頭，除咗傳統豆腐洗衣店同埋自助洗衣之外，近年都有新式嘅鋪頭，例如喺甲府咧就有24小時嘅投幣洗衣店，有齊唔同大細嘅洗衣機同乾衣機，只要喺熒幕揀翻機嘅號碼，究竟係洗衫定係乾衣，俾錢就搞掂。俾完錢之後啦，就會顯示翻仲有幾多時間剩嘅。咁有趣嘅係咧，其實官網咧都會同時間顯示翻有幾多時間嘅。咁所以啦，如果你想洗衫或者乾衣嘅話，咁就可以上咗官網睇邊部機空咗，又或者邊部機用緊，咁先落嚟洗衫嘅。咁例如而家我洗緊衫嘅時候，咁我就行先啦，拜拜。2022年全國山梨縣有759間唔同類型嘅洗衣店，但靠住網絡爆紅，最近就有韓國公司上門。仲有台灣、香港人旅行嘅時候，順路帶公仔去403洗。不過對呢班職人嚟講，原則都係不變。そしてやっぱりきれいにするってことです。それが一番です。自分はクリーニングをしてて、特にぬいぐるみだけっていうわけじゃなくて、やっぱり全体に愛情と言いますか、もうきれいにしたいっていうそういう思いは平等にありますね。でぬいぐるみが特に家族っていう要素が非常に大きいので、なのでお客様がよくうちの子っていう風な表現をされるくらい大事な品物という風になりますので、私たちとしてはそういった認識を持って大切に真摯な姿勢で向き合いをさせていただいています。咁其實整污糟佢哋嗰一日咧，我覺得自己好似傷害緊小生命咁樣。即係打開個袋咧，聞到一陣惡臭，同埋見到啲毛菌咧，我係好驚洗唔甩嘅。但係見到森小姐同埋志村先生咧，好用心咁幫我清潔之後咧，毛菌係完全冇晒，而且仲冇臭味添。我覺得唔係話整到新嘢一定好，但係咧，如果可以陪伴多你10年20年咧，珍貴嘅回憶咧先係最重要嘅。今日我哋就開咗我哋公司 IG 啦。咁我哋想問下你最中意邊隻公仔咧？佢最中意 Pokemon 嘅小呆獸啊！これは大きくてやりごたえがあります。ポケモン自体もたくさん種類があるんで、好きです。